你哋有冇发觉咧？村入边好多人走咗出去啊！系啦，你男人呢？隔住大陸同埋香港嘅海，叫做伶仃洋。伶仃呢兩個字本來就係孤獨同埋漂泊嘅意味。假若你喺渡海嘅途中死咗，屍體會順住海潮一直推到去香港嘅岸邊，彷彿佢哋都喺度話：死咗都唔好翻去。